Razer Kraken 電競耳機系列近日進行更新升級，最新推出嘅型號就係 Kraken Pro V2，有50mm 大驅動單元，提供強勁嘅音效輸出能力，仲用咗輕量化設計，睇戲、聽歌同埋打機同樣適合。Razer 全新 Kraken Pro V2 耳機，相比上代 V2 版本，改以更大嘅驅動單元優化重低音部分。外觀設計同樣以型格為賣點，提供全黑、綠色同埋白色3種選擇。Kraken Pro V2 嘅框架用咗鋁箔鍺合金，佢嘅材質輕盈，令到耳機只有322g，而且內容具彈性，佩戴時候唔會令玩家出現頭痛不適嘅問題。耳罩墊對玩家嚟講亦都非常重要。耳機配備咗柔軟厚實嘅蛋白棉物料耳罩墊，輕貼玩家雙耳可以隔絕外界噪音，亦都保留咗足夠空間營造更佳嘅環繞效果。Kraken Pro V2 嘅驅動單元加大去到50mm，仲用咗鋁磁鐵製造，喺進行軍事或者射擊遊戲時候音效更加逼真。其他參數方面，耳機嘅反應頻率介乎12Hz 至到28000Hz， 靈敏度同埋阻抗就分別係110正負4dB 同埋32安。進行線上電競遊戲時候，團隊合作亦都非常重要。Kraken Pro V2 嘅左邊耳罩裏面藏咗一組可收納嘅麥克風，需要嘅時候拉出就去使用，仲可以隨意屈曲貼近口腔，令到收音效果更佳。此外 ，Kraken Pro V2 提供線控功能，玩家可以直接透過線控調節音量或者靜音。加上耳機重 3.5mm 嘅連接界面 ，PC、行動裝置或者遊戲主機亦都支援，方便玩家全天候使用。